係啊話有個站到點樣揾你㗎？去邊度揾你㗎？我知道去邊度揾佢啊？喺即係直頭上去10樓揾佢係嘛？好，唔該你。下一站火炭，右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下一站火炭，右邊的車門將會打開。Next station 火炭，Doors will open on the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 係啊，我就諗住佢差唔多到啦，去前先算啦，因為你平時坐翻上佢成架車都可以。下一站推油都唔好，有火嚟㗎嘛。哇！
拜拜。拜拜。喺度落去，沙田夜晚我都落。